啲觀眾咧成日話我哋介紹啲車好離地啊，今次呢架夠晒貼地，26.9萬 SUV 喎，德國品牌，葡萄牙製造，咩車 ？Volkswagen 嘅 T-Roc。好多車迷都知啦，香港福士咧最近咧今年啦就換咗代理啦。咁啊 T-Roc 咧就係佢哋頭炮引入嘅車款。咁雖則叫頭炮，其實咧呢部車咧喺2017年年尾咧已經係歐洲開賣緊嘅。咁點解頭炮今次先嚟香港咧？咁啊據說咧有兩個原因嘅。第一個原因咧就係佢喺歐洲嗰邊咧就好好賣，咁啊所以唔出口住啦。咁其次就係即係我諗好多車迷都知啦，香港福士咧之前嗰幾年咧就唔夠進取。就反而調翻轉咧，係舊年咧就先引入咗 T-Cross 先嘅，咁啊即係後啲嘅車款。咁呢部頭炮究竟同 T-Cross 有咩唔同咧？話俾大家聽。先講講 T-Roc 嘅定位先啦。咁啊佢就介乎喺 T-Cross 同埋 Tiguan 嘅中間。咁啊尺碼咧比起 T-Cross 就長少少、闊少少，但係矮少少喎。咁啊先講個樣啦，個樣咧都係用翻 VW 近年嘅家族面譜啦，鬼面罩啊、頭燈啊，咁都係個樣似嘅。咁啊嚟香港嘅版本嘅 T-Roc 咧就有呢個 LED 頭燈嘅。咁啊最大唔同嘅地方咧係個車質，大家跟落嚟睇下佢個車質。咁點解佢會矮過 T-Cross 咧？個謎底就係解開咗啦。咁 T-Cross 咧個外形咧就傳統 SUV 樣啲嘅，咁 T-Roc 咧就有少少跑化嘅路線，就好似類似有啲歐洲品牌嘅 SUV Coupe 咁嘅款式咁嘅。咁啊矮身啲啦 ，A 柱 C 柱都會斜啲啦，望落去 sporty 啲啦。咁啊嚟香港版本咧標準配備雙色車頂，咁啊可以玩襯顏色啦，又靚仔啦，有頂架啦，有晒啲電鍍 trim 啦。有好強嘅骨線啦、輪拱啦、18寸鈴啦，加埋條防撞膠邊，車質睇尤其靚仔。外觀上咧，我覺得比較挑剔咧，就係呢度冇窗，不過佢又襯翻雙色，又好似又 OK 咁，襯翻啲鮮色咁幾靚嘅。咁講到個車尾都係有呢個 LED 燈啦，咁啲線條都係起角啦，都係想走 sporty 路線啦。咁啊一貫入門歐洲SUV 嘅 standard 啦嚇，又唔係話好靚咁，但係都 OK 嘅。咁啊配備都幾齊嘅，有電尾冚啦，可以 set 高度添啦。咁啊之前嗰人比較矮 set 到矮一啲，我推高啲。咁啊尾箱嘅容量咧都唔差喎，咁有445 lit，咁啊接咗個後排之後咧就去到1290 lit。咁而且咧佢嘅變化咧都幾多，同埋有啲幾貼心嘅設計。例如我 show 俾大家睇下。咁個平台板咧可以降低啦，一樣啦。咁要挑剔咧就係慳咗塊板啦，一打開咧就見到下面嗰個擺士啤胎位啦。咁啊間到塊板就好啲啦。咁啊接埋個後排俾大家睇下啦。咁啊佢嘅後排咧就係6/4分割嘅。咁啊中間咧有個窩心嘅設計，就係有個天窗，咁啊方便擺啲長形嘅物體啦。咁啊都係stick 啊。Wakeboard 啊嗰啲咁啦，咁啊針對年輕人市場啊嘛。另一個細心嘅設計咧，就係佢個平台板咧呢度有膠的咧，咁啊頂住，咁就方便我嚟執拾入邊尾箱嘅嘢嘅。SUV 嘅實用性咧，當然係最重要嘅環節之一啦。後座空間都唔可以忽略嘅，試俾大家睇下。喂，你喺度做咩啊？喂！咁大塊天幕，梗係等睇星啦！睇咩星啊，大佬？你發夢晏少少啦 ，Vivian 又唔喺度，落嚟試後座做嘢啦。Vivian 又唔喺度，去咗邊啊？做嘢嚟要。係啊，快啲啦！冇得睇星咧，就要開工啦。我今日咧就係後座專員，咁 T-Roc 咧始終都係用 Golf 嘅底盤啦。咁空間咧其實同一部 Golf。即係差唔多嘅，咁4平8穩啦，腳位啊、頭頂空間啊、shoulder room 啊，都係正常嘅。但係我幾欣賞咧，佢後座嘅剪裁咧都有啲 sport seat 嘅設計。咁掟起彎上嚟嘅時候咧，個身體咧冇咁大嘅搖擺啦。設備方面咧，正常嘅門邊杯架啦，有呢個後座嘅出風口喎。不過冇得調溫度，冇得調風速嘅，只有開同關。咁有個12W插頭啦，不過就冇 USB 啦。中央手枕上邊咧就有一個兜同埋2個杯架。咁整體嚟講咧係舒適嘅，我幾欣賞佢嗰個
背戰嘅坐姿，唔會太直，斜斜地，長途車舒服。到我講下個前排有咩 option 啊？咁啊，福士啲車 option 唔會少嘅，平靚正，不嬲都係佢哋嘅風格嚟㗎啦。咁啊，配備咧其實同 T-Cross 咧差唔多嘅。咁啊，有個10.25寸嘅數碼標板啦 Digital 嘅喎 ，Yes sir，仲可以轉款啦，有3個款俾你揀嘅。咁啊，中間有個8寸嘅功能屏幕啦，都係基本嘢啦。有後拍鏡，有藍牙，咁啊中間冷氣雙區嘅，咁啊有 USB 插頭啦，有杯架啦，有個細細嘅櫃桶仔喺度啦。電子手掣啦，Auto Hold。係啊 keyless 啦，咁有啲色板點綴下，咁啊係咪好靚呢？我覺得福士基本俾到你嘅嘢啦，咁啊齊全嘅。呢個價位交足功課俾你，都係嗰句。我又覺得都有心嘅，因為起碼佢個中間嘅 panel 咧，微微咁斜向你咧，咁啊，即係唔係求其咯，有用個心諗過嘅都。係。不過咧，我覺得咧，你講到個設備咁齊啦，咁其實我布凳我 OK 嘅。係。佢仲有雙色喎，幾靚。不過咧，2張凳都要手動咧，就扣少少分，係啊，即係要手動嘅呢個，真係爭少少。如果俾埋就 perfect 啊！喂，但係咧，佢電尾冚呢度有掣嘅，大佬入門車可以電動開電尾門啊，幾好啊！咁啊係20幾萬啫喎！喂，唔好講咁多啦，上嚟前排試車啦，唔好再坐喺後面啦，上嚟。好，上嚟。呢副計真係要試，知唔知點解？點解咧？因為佢係福士香港福士啦，第一部1.5公升直4 Turbo 引擎嘅車嚟㗎。之前就係1.4啦。係冇錯。咁而呢部車其實即係呢個引擎其實喺2年前都已經出現㗎啦。咁啊當然同集團其他車系都有啦，好似Q3啊嗰啲都用緊呢個引擎嘅。咁啊據講咧就會取代之前嗰個1.4引擎㗎啦。個編號係咩 ？EA 211 Evo。係啊，以前有 EA 211，咁而家改良咗之後咧，就加咗個 Evo 呢個字落去。咁其實咧，上代嘅.4咧，其實咧都讚不絕口㗎啦，真係。試到嘔㗎啦，其實上一代嘅.4好多車都出現㗎啦。咁啊，換咗呢個1.5嘅引擎，你點睇咧？我咧其實剛才咧已經試咗呢部車㗎啦。咁上代嘅.4咧就係、個低扭好夠，你唔覺得依架車唔夠力？相反咧，你覺得佢好豐盈嘅。咁多咗呢100cc咧，個效果咧其實咧非常之明顯啊！尤其是咧嗰個起步咧，由以前嘅積極變成而家嘅好積極，好積極，係啊！咁咧，你會覺得呢架車咧一比油咧有一種好彈出去嘅感覺，而呢種彈出去嘅感覺咧係比上代嘅.4咧持久啲嘅，咁持久係好緊要㗎嘛，係咪先？佢嘅馬力輸出咧就有150匹啦，扭力咧就去到250 Nm。咁啊，除咗個力量爽咧，其實仲有其他好處喎，因為咧佢改善咗佢個引擎嗰個 friction 啦，同埋嗰個即係散熱又好啲啦。咁啊，據講咧就慳油啲嘅喎。咁啊，廠方提供嘅數據咧 ，WLTP 嗰個標準咧 ，combine 綜合油耗咧就7.2 lit 每百公里。7.2 lit 每百公里。咁啊，除一除就即係每公里過2左右嘅。都平啊！我真實嘅呢個上代我都係揸，大概都係呢個油耗多少少啦。咁我相信呢個數字都係可信嘅。咁另一樣要講嘅就係佢嘅底盤啦。咁啊，底盤咧就用呢個都係嗰個底盤啦 ，MQB 啦。咁但係呢個 MQB 咧，因為始終呢架車咧就唔係最新款嘅車啊。咁佢底盤咧就唔係最 update 嗰個 MQB 嚟喎，最 update 嗰個 MQB Evo 啊嘛。咁呢個就係之前用開個 MQB 嚟嘅，即係用喺 Golf 7身上。冇錯啦。其實即係依架即係一架 Q2嚟嘅啫嘛。係，你講得啱，好多餡都係一樣。係咯。係。咁啊，佢個底盤 MQB 底盤，即係我相信好多車迷都應該會知道，真係幾好嘅，個剛性夠啦。嗰個靈活性即係又好啦，咁變咗各方面其實齋上嚟一貫福士嘅車，即係小型車嗰個操控感咧係
係一樣嘅，係幾好嘅。我有少少喜出望外嘅對呢架車嗰個駕駛感咧。第一咧，佢真係俾到你一個好剛性、好強嘅車架反應你啦。其次咧，佢個懸掛咧，即係呢啲車仔咧，通常都用一啲比較硬嘅懸掛去抗啲傾側啦。佢唔會用啲好高級嘅懸掛。但係呢架車喺個懸掛嘅 setting 上邊咧，佢硬得嚟咧，佢唔會干擾到個車廂嘅舒適。而呢架車咧行喺上嚟嘅時候咧，大家聽下係好靜嘅，路噪啊、風聲啊，各方面咧都係幾出乎我意料之外。咁幾意想不到真係。係。咁如果佢個軚感咧可以再實在翻少少咧，就真係更加 perfect 啦。唉，而家車冇軚感㗎啦，真係呢樣嘢已經變成咗一個歷史嚟㗎啦。所有車都遺物啊，冇軚感㗎啦。咁令到呢架車咧咁鬼醒咧，除咗 engine 嘅改良之外咧，另一個關鍵咧就係波箱啦。咁至於 T-Roc 用咩波箱咧？必定答案。係我都費事問你嘅，大家都唔使估，一定識啊。DSG 7速啦，咁佢好玩嘅地方咧就係佢軚盤咧都可以轉到撥片啦，咁令到揸車嗰時咧更多控制嘅自主權啦。你中意扯高啲轉數又得，你中意行高波啲又得，任由你話事。同埋佢唔會好介入你嘅，咁佢好俾到你好多你想點就點㗎啦。你睇唔睇到上呢條斜路幾好力嘅，3000幾轉真係好好力呢架車。完全係你唔覺得哇，1500cc有啲咁嘅力嘅，再加上你睇下佢嗰個傾側咧係少嘅，成架車嗰個駕駛感覺係幾有說服力。不過我唯一咧，我頭先揸過我唔中意嘅係啲咩咧？就係呢個軚盤咧，我覺得揸落去唔夠粗壯，好似冇乜實在嘅。冇乜手感咯，握持感咯。我覺得我中意佢就係喺呢啲小路咧，即係佢嘅車身唔係最細 size 嗰隻 SUV 啦。咁但係真係好好扭喺呢啲小路咧，即係完全好靈活，好個轉向好好，反應好快。即係我自己覺得27萬有找，以價論貨咧係真係抵到流眼淚嘅嗱，即係唔係賣廣告，唔係線啊，即係。我哋係好嘅就講，唔好嘅就真係照咩㗎啦？你明我講咩㗎啦？喂，20幾萬，佢真係俾到你係歐洲車嘅感覺，操控感係配備又足，配備又足。咁唯一挑剔嘅咪就係可能年份，即係佢已經出咗一段時間咯。咁而家最後一個問題俾你揀啦。咁 T-Cross 而家原來做緊 promotion，我問過21.9萬喎，爭5萬喎。原來佢個 T-Cross 車價，你會買邊部？嗱 T-Cross 咧就1.0嘅啫，咁啊配備咧就差唔多，個樣咧就 SUV 樣啲，咁啊同埋佢多咗個天幕頂咯，你點睇？我中意提升，我揀 T-Roc， 但係 T-Cross 新款啲喎，咁錢對於我嚟講唔係問題噶嘛。OK，咁我其實如果你俾我揀，我都會揀佢，台底爽好多喎。只要大家 subscribe 多啲。錢對於我哋嚟講唔係問題噶嘛，只不過而家係問題咁解啫嘛。夠啦！